佢一直都淨係宣佈話稍為延誤咯。咁我由粉嶺去到太和嘅時候，佢一稍為延誤，但係就係咁停係咁停啦。稍微延誤啊，嚇得唔得？咁但係繼續去大埔啊、城嘅時候咧，都係行下停下咁樣啦，佢都係話稍為延誤啦。咁啊信佢，以為做得慢啲都出到九龍啊、旺角啊咁噶嘛。唉，鬼知去到咧大圍，佢就話列車去到終點站啦，要落車。如果係要繼續出市區，要去東鐵線。唔係要去屯馬線嗰邊再轉，首先落3號月台嗰邊啦。唉，我由嗰個由搭出嗰個火車，想去嗰個佢話要嘅地方，咁行唔到，因為逼到啲人咧多到不得了。唉，好恐怖！我淨係覺得我未見過火車係咁多人嘅，我都冇可能行得到去嗰個。佢話即係落唔到電梯啊！電梯都未落到去唔到月台，再去唔到要轉車點啦。唉，我就唯有翻轉頭啦。好彩而家翻轉頭嗰班車咧就係空溜溜嘅，咁我仲有位坐啦。咁佢應該翻轉頭咧去羅湖咧，照計應該係通訊好多嘅，不過都係不停都有稍為延咁樣啦嚇。咁頭先嗱，你見到嗱啱喺度把車，我影冇得睇。嗱，對面月台咧係大學站係出市區嘅咧，即係去沙田嘅大圍度咧，都係仲係企滿晒人嘅。啱啱埋咗一班車之後咧，仲係死滿晒人，你就知道嗰個情況係幾咁擠迫啦。咁咧我就亦都證明我咧行翻轉頭，唉，我翻轉頭啦，我今日取消行程啦。咁其實咧有人墮軌啊，或者什麼意外咧，我都明白港鐵係做冇乜辦法嘅，係意外就意外啦咁。但係你喺太和嘅時候就話俾人聽，個車就會去到大圍就要落車啦。咁你要再轉屯馬線，你先去到第啲地方。你早啲話俾人聽嘛，唔使去到哇大圍想轉屯馬線啊，好恐怖啊！我唔夠膽搭啦，我根本都冇辦法行到月台嗰度嘅。我寧願取消翻屋企啦。我真係驚啦，即係應該一早話俾人哋聽啦嘛。唉，其實如果我由太和啊、大埔嗰邊去轉巴士或者其他嘅交通工具出去市區咧，好容易噶嘛。佢搞到我嘥晒啲時間，仲好嬲添啊！